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天網蓋塵灰掩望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。遺憾亦太多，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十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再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，原來仿似這樣蒸發味覺。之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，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盡晒力，對唔住。冇咗你，我仲點可以追查？我家有隻耳仔聽唔到，我一隻手冇力，我仲點可以幫丁丁揾到兇手喎？知我冇資格加入你哋法政府，歡迎你加入。我嚟諗住講翻嚟參加你哋嘅婚禮，點解會？我一定會揾到個兇手出嚟。Lisa，不如我哋咧。你應承嫁俾我，話永遠同我喺埋一齊，全部都係呃我嘅。你話應該我啊嘛，假㗎！你根本就想見翻阿天，今次翻嚟香港你想見佢係咪啊？點解你會咁講㗎？我同阿天根本就冇嘢。你唔使再呃我啦！頭先攬住佢攬得幾開心啊！你當我死㗎？當我死㗎？我攬佢純粹係因為我傷心，我真係估唔到你會咁樣睇我，真係好失望。我唔會同一個打我嘅男人喺埋一齊。唔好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啦！你聽我講啦！我真係唔想㗎，我唔知點解會咁㗎，我真係唔知點解啊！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啊！我見到同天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心好唔安樂，我妒忌啊！你做咩啊？個心可能心臟病發，過嚟坐，calm down啊，深呼吸，慢慢，小心啊，深呼吸，深呼吸 ，calm down啊，含住佢先。你點啊？嚇？對唔住，貝貝，對唔住啊！唔好走啊！唔好離開我，應承我唔好走好唔好？我唔走，你冷靜啲，唔好再自己理自己。對唔住啊！我點捨得傷害你啊！真係好對唔住，你原諒我好唔好？咩事？你一向都唔係咁㗎，點解頭先你會？我唔知啊，可能太愛你，我驚冇咗你咯。又或者呢排我太攰，發生太多事幹，我一時控制唔到我嘅情緒。我應承你啊，我以後唔會再發生呢啲事㗎啦，我唔會再打你㗎，你唔好走啊！你應承我，原諒我好唔好？原諒我，對唔住啊，貝貝，對唔住。
鼓膜俾爆炸嘅氣流震穿咗。我已經同你做咗耳膜復修手術，個手術係成功嘅。但係點解頭先我做聽力測試咧，我隻又要去到成80分貝，我都係聽唔到嘢嘅。咁即係話影響你聽唔到嘢係有第二個原因，可能喺爆炸嘅時候令到你腦部嘅血管移位，壓住咗條聽覺神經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就要開腦做手術，先至可以令到你右耳嘅聽覺恢復啦。開腦？係啊，不過呢個手術有一定程度嘅風險，況且你左耳嘅聽覺係完全冇問題嘅，所以我建議你慎重咁考慮下先。啊，仲有你手腕嘅報告出咗啦，喺爆炸當中，你右手手腕嘅神經線被割斷咗。我知啊，你已經幫我做翻手術，駁翻好啊嘛。但係點解右手咧仲係冇力嘅？係咪要做一段時間嘅物理治療我先好得翻㗎？如果你斷咗條筋，駁翻好之後，經過一段時間嘅物理治療，應該會好翻嘅。但係神經線好唔同，就算駁得翻，壞死嘅神經細胞係冇辦法可以復原。冇辦法？咁即係點啊？我隻手以後都冇力啊？我會冇力成點㗎？我仲揸唔揸到槍㗎？我揸唔到槍，咁我揸個波。Madam，等我嚟，嚟，坐。唔該。應該嘅，你手有事啊嘛，呢啲梗係等我做噶啦。我仲有心啊，Madam，我知你隻手唔方便，所以專登揀咗呢一啲切好晒嘅生果俾你，等你食得方便啲啊嘛。嗱，多謝。你哋兩個會咁得人嚟探我嘅？石仔同阿勝原本都諗住嚟㗎，點知啊就俾隻英國馬邊住嚟刨啊！英國馬？咪就係嗰個巴茲閉馬國英咯。上頭都唔知點樣調派嘅，好揀唔揀佢嚟暫代你 lead 住我哋重案組喎。佢一嚟到就點到我哋暈，做到我哋好似隻狗咁。點知啊？佢一嚟到就壓榨榨，阻頭阻勢。原本我哋應該集中火力查你嗰單炸彈案㗎嘛，佢又專登調我哋去查嗰啲咩恐嚇勒索，就係唔俾我掂你單 case。你話佢咪專登擺明玩嘢啊？我認為 Madam Ma 唔係一個公私不分嘅人嚟嘅，其實點樣分配人手同埋工作，佢會心中有數。係啊，心中有數啊。不過盤數喺佢心入邊冇人知咧。佢有佢做，我哋有我哋做，根本就唔當我哋係自己人。做咩啫而家？佢真係以為自己一班馬，我哋跛腳馬，嫌我哋未夠班啊！以前我哋跟住 Madam 嘅時候，都唔知破過幾多大案。Madam 係超班馬，我哋成咗人跟住佢都係超班馬嚟嘅。咪係咯，阿 Madam 你真係要快啲好翻嚟搣翻我哋，威俾嗰隻英國馬睇。一於掟佢翻去英國廿重，一於掟佢去日本俾人哋做馬肉壽司，越遠越好，永遠翻唔到嚟。有錢你啊！嬸，早時咁好嚟睇 Madam 啊？點 Sir？你都係啊！一放工就嚟報到咁準時，接你哋更嘛。落咗嚟好耐啊，攰噶啦，翻上房唞下。周醫生，高生，咩事啊？醒咗？周醫生，梁小柔隻手同耳仔嘅傷勢報告係咪出咗啦？點啊？發泄完有冇好啲啊？世事點解會咁無常呢？丁丁係我一手一腳訓練出嚟嘅法證人員。我記得佢初咗嚟法證部嗰陣，佢真係咩都唔識，做咩都要問。不過丁丁就係一個善惡分明嘅人，佢好有正義感，而且仲好有愛心。丁丁好聰明，學嘢好快上手。嚟咗法證部冇幾耐啫嘛，就已經可以自己獨立工作。其實佢真係好有潛質，好有前途，真係可惜。我而家每日返到法證部，望到佢坐開個位，我個心都好唔舒服。小柔佢又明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使晚晚上網揾咁多耳膜受損同埋手部神經線受傷嘅資料。但一日得24小時，你要照顧小柔，又要睇住兩伯同埋光仔，仲要翻去呢住班手足做嘢，你自己都要小心身體先好。其實我點樣唔重要啊？
我而家最關心小柔，我真係希望佢可以快啲好翻，可以睇開啲，可以開心翻啲。最重要嘅就係查到邊個放炸彈害死丁丁。一定要盡快揾個真兇出嚟，幫小柔同丁丁攞翻個公道。大家講過嚟啊！等我嚟介紹下我哋嘅新同事，呢位係楊日升 ，Ivan Young。由今日開始，佢會加入我哋法政部，成為科學鑑證主任。我認得你，上次大貴俾人掟手榴彈，好彩有你好勇，揸住個手榴彈先冇炸死人。其實我唔係好勇嘅咋。幾好啊！喺危急關頭仲可以保持冷靜，觀察到兇徒手上面有個黃印，係個老煙槍。仲有兇徒手背嘅紋身呢 Ivan 唔單止喺英國嘅爆炸品處理組度做過拆彈專家，佢仲修讀過毛髮同埋血液嘅分析課程，亦都係呢方面嘅專家。佢對今次嘅炸彈案好關注，有 Ivan 加入我哋法政部，對我哋嘅工作好有幫助。我都見識過你嘅法政部點樣利用科學嚟破案，能夠同咁出色嘅團隊合作，係我榮幸。大家咁話，希望我哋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我諗大家都睇過爆炸品處理組歐 Sir send 翻嚟嘅報告啦。裡面講得好清楚，炸彈嘅炸藥含量大概有150克，用嘅係自製 TNT 炸藥，成分包括有硫酸、硝酸同埋氯酸鉀。呢啲原料咧，全部都可以喺普通嘅化工行買得到，冇乜指向性。冇錯，所以佢哋琴晚已經將啲碎片 send 翻過嚟，希望我哋法政部可以幫佢哋揾到啲新嘅線索。我尋晚已經第一時間檢查過晒所有嘅炸彈碎片同埋電線，發現上面有啲唔完整嘅指紋。我嘗試過將佢哋合拼，希望可以成為一個辨認到嘅指紋，但係由於碎片上面嘅指紋實在太過細小同埋零碎，唔足以交俾鑑證科比對。喺啲碎片裏邊咧，應該仲爭個炸彈引爆器嘅電池。我哋封鎖現場，徹底揾過晒，但係都揾唔到粒電池。但係電池嘅表面面積比較大，有可能採到較為完整嘅指紋㗎喎。我都係咁諗，所以歐 Sir 都提過我哋，由於爆炸嘅時候負壓力波可能會將粒電池吸翻入個車嗰度，佢要我哋詳細檢查大貴嘅車。冇錯，因為爆炸會產生正壓力波，令到炸彈嘅碎片同埋周圍嘅物件都以高速向外飛，而反而令到爆炸嘅中心點成為真空狀態。跟住就會產生負壓力波，將周圍嘅事物吸入去爆炸中心點。而爆炸中心點就係大貴架車，我哋已經查過再三檢查過，始終都冇發現。如果又唔喺現場，又唔喺架車度，除非粒電池俾某樣嘢帶走咗啦。咁就冇咩例子咁。我喺英國度咧遇過一個案例，就試過炸彈嘅碎片打中呢隻飛緊嘅雀仔。我想知咧，喺大家攞翻嚟證物裏邊咧，有冇隻啡色嘅啤啤熊？冇，我睇過晒喺爆炸現場收集翻嚟所有嘅證物，冇啤啤熊。我記得我喺地下上面見到隻啤啤熊，冇幾遠仲有個媽媽攬住個喊緊細路嘅。咁可能係佢哋執翻隻熊仔走喎。都唔知邊衰人咁冇人性放炸彈啊！嚇到我女啊，翻到嚟之後一直就病到而家啦。欣欣啊！有啲哥哥姐姐咧話想嚟探下你喎，欣欣唔使驚啊嚇，唔使驚，乖。呢度真係好多公仔。欣欣，欣欣好乖嘅，叔叔同幾位哥哥姐姐咧係嚟幫你㗎，想捉上次嚇親欣欣嗰個壞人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嘣一聲嚇到欣欣好驚嗰次啊！爸爸都好驚啊！欣欣啊，可唔可以隻啤啤熊俾嗰位哥哥睇下？嗰位哥哥想幫佢檢查下佢有冇受傷啊！欣欣乖啊！好乖，欣欣。欣欣啊，嗰日你係咪一路都攬實呢個啤啤熊㗎？欣欣啊，咁你有冇將隻啤啤熊交過俾其他人啊？冇啊！第一聲欣欣好驚，啤啤就跌咗落地下啦。啤啤有冇受傷到啊？啤啤咧係受傷咗，不過而家冇事啦。
左手邊呢一個係法證喺炸彈碎片上面揾到最接近完整嘅指紋，而右手邊呢一個係鑑證科喺指紋庫比對到最接近嘅指紋記錄，而兩者嘅指紋吻合程度係超過90%。咁即係話呢個可能係製造炸彈嘅人。佢叫黃標，報住嘅地址係流浮山。喺1986年，曾經喺流浮山附近嘅海面俾水警船截獲。喺佢艘漁船上面揾到炸藥同埋雷管，佢當時話係用嚟做魚炮捕魚用嘅。不過最後都係以非法藏有炸藥呢個罪名被捕。所以我絕對有理由相信佢對製造炸彈係有一定程度上嘅認識。我哋之前已經起過石頭巷嘅底，30年前石頭巷就喺流浮山，靠走私紅油起家。流浮山，個黃標咪住流浮山嘅咯。即係有機會佢哋一早識嘅喎。咁9成係呢個石頭用俾阿大貴累到雞毛鴨血，條氣唔順，所以想報仇。所以就收買黃標，整個炸彈嚟炸死大貴。唔排除呢個可能性，不過破案係要講證據。如果要知道真相，就要先刮到黃標。開門！再唔開門，我哋撞入嚟㗎！呢度。你諗啊？超神，我哋嚟嘅時候大門上咗鎖，所以撞唔入嚟。當時間屋係冇人嘅，不過喺浴缸度發現死者，相信死咗一段時間。唔該，做嘢。OK。Tim Sir，有發現？呢度有4個孔，應該係長期擺放一啲4隻腳嘅傢俬造成。Tim Sir，你過嚟睇下，呢個櫃4隻腳 size 同嗰4個孔就係差唔多。石仔阿勝，搬到個櫃啊，唔該。Yes, madam。呢啲係高濃度嘅硝酸同硫酸，係做炸藥最簡單原材料。仲有啲電線同膠布嘅類型，係同炸死丁丁嘅炸彈係一樣。照死者嘅乾溫同埋浸喺水裏邊，死咗大約22到24個鐘頭。但係真正死因要等我翻去解剖完先知。OK。Sam，使唔使揾第二個法醫接手啊？唔需要。雖然呢個極有可能係整炸彈害死丁丁嘅人，但亦唔排除佢都係俾人殺人滅口。放心，我會查出真相。死者黃標，42歲，男性，身體表面有多處瘀傷，而且呢啲瘀傷好新，似係死前曾經同人打鬥過。而後頸亦有瘀傷，就咁睇嚟，似係俾人用右手大力按住後頸造成。死者肺部有積水，係浸死嘅。
我幫死者解剖完，發覺佢有肺積水嘅現象，仲有我嘅死者嘅後頸度發現佢有曾經俾人用力撳過瘀傷，所以我相信死者應該係俾人大力撳住個頭落個浴缸度而導死嘅。仲有喺個牙罅度發現一條衣物嘅纖維。我哋已經將呢條纖維同死者身上嘅衣物做過比對，但係唔吻合。咁好有可能係死者臨死前有個激烈打鬥，同兇手嘅衣物有接觸而留低。唔排除呢一個可能，但係呢一條只係普通嘅棉質纖維，喺好多類型嘅衣物，甚至乎毛巾都可以揾得到，所以冇乜指向性。個兇手都好聰明，喺現場冇留低任何嘅指紋，好明顯係俾人清理過。嗱，個兇手將黃標殺死之後，就索性將條屍推落個浴缸嗰度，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清洗罪證。不過我哋喺浴室嘅地下揾到呢一粒菱形嘅翡翠，經過鑑定證實咗係老坑玻璃做嘅翡翠。老坑？唔係你諗嗰啲老坑，即係話呢一塊翡翠係嚟自於年代久遠嘅礦坑，而玻璃種即係話呢一塊玉水潤透明，一啲雜質都冇，無論水、色同埋種都係屬於極之完美嘅高級翡翠。嗱，呢一粒翡翠個邊位嗰度咧係崩咗少少嘅，我懷疑係喺打鬥或者受到撞擊嘅時候，由一件飾物嗰度甩出嚟。添就估得冇錯，我知道你哋揾到粒翡翠，所以我都揾到啲資料。呢隻翡翠陀錶喺2000年嘅一個拍賣會上面以400萬成交。由於上面鑲嘅係老坑玻璃種翡翠，產量越嚟越少，粗略估計呢隻陀錶而家市值已經超過咗1倍。但黃標睇嚟唔似有啲咁名貴嘅陀錶。冇錯，因為呢隻陀錶係屬於石頭俑。石頭俑之所以有呢個朵，係因為佢係一個玉痴。只要佢見到佢中意嘅翡翠玉器，佢會不惜傾家蕩產都要得到。佢投到呢隻陀錶之後，就一直標不離身。你係話黃標嘅死同石頭俑會有關？但係你哋又話石頭俑一直都匿喺馬拉㗎。呢張相係半個月前國際刑警喺馬拉度影到，之後石頭俑就失蹤咗。你懷疑石頭俑已經潛逃咗返香港，仲喺案發現場出現過？佢極有可能係殺死黃標嘅兇手。睇嚟佢都有啲料到喎。捉到人至講啦。石頭俑明知香港警方同國際刑警都通緝緊佢，就算佢要對付大貴嘅話，都冇需要親自翻嚟啊。除非有其他原因啦。呢一點我都一直推敲緊。石頭俑佢愛屋如命，根據我手頭上嘅資料，喺過去嘅10年，佢用咗接近過億去買翡翠玉器。如果佢冇咁大嘅險都要翻嚟嘅話，極有可能佢係想攞翻佢嘅心頭好。咁就算阿石頭俑要翻嚟攞翻啲翡翠，咁點解佢攞完之後又唔走咧？因為我咯。自從掟手榴彈件事之後啊，我一直派咗伙計守喺石頭俑間豪宅度。如果佢啲翡翠真係放喺屋企入邊，佢根本就冇機會翻嚟攞。既然知道石頭俑已經翻咗嚟，我哋有理由相信佢同呢幾單 case 有關。我哋夠晒證據，申請窩輪搜佢間屋。Wilson 點啊 ？Madam， 開鎖師傅終於開到石頭俑夾萬。Madam， 唔該晒你啊，師傅。石仔，帶師傅出去。Yes, Madam。睇下我哋估得啱唔啱？你睇下。哇，可能全部都係嗰啲老坑。我記得我以前見過一件群仙祝壽嘅翡翠玉佩，估價成1200萬。而家呢一件玉佩雕工咁精緻，起碼都要成1000萬。仲有，你望下呢條翡翠珠鏈啦，粒粒大小勻稱，翠綠通透，起碼都要成2000萬。呢度咁多件真品，粗略估計起碼要成8000萬。即係親生仔不如近身錢。石頭呢啲大佬見慣江湖險惡，更加唔會信人。俾着我啊，都會親自攞翻啲寶貝啦。我相信佢一日唔翻嚟攞翻啲翡翠，一日都唔會離開香港。既然查到黃標嘅死係同石頭俑有關，要刮石頭俑出嚟，就先由黃標身邊嘅人着手。呢個咪阿標？你話佢死咗啊？佢點死㗎？我哋仲查緊啊！聽講你同阿標好熟㗎喎。咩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懷疑我啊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不過阿標佢喺香港冇親人，咪循例問下啲朋友咯。哦，咁講真，我同佢咧都唔係話好熟嘅，不過佢疏爽啊嘛，你知啦，做得我哋呢行揾得幾多錢啊？唔係喎，聽講啲客咧好豪㗎喎，又送禮又俾貼士。講啊，個個落親嚟巴鋪啊，唔係口爽就荷包立㗎啦。佢哋啊，淨係識得靚女靚女咁叫你嘅啫嘛，order又唔係叫得多，靚嗰啲贈品就攞完又攞。總言之，我哋呢行啊難揾食啦。
所以黃標就係難得嗰啲疏爽客人咧。咁佢都算係咁噶啦，次次落親嚟咧都斷打啤酒咁叫噶。佢咁豪，咁我梗係特別招呼得佢好啲啦。不過只限你巴度噶咋，離開咗間巴，我同佢冇聯絡噶啦。咁你成日喺巴度見到佢，知唔知佢同咩人來往多啊？哇！我邊知咁多嘢啊 ，Madam？ 你都知啦，個個落親嚟巴蒲嘅，唔係猜就係劈噶啦，邊有咁多偈傾嘅啫？咁佢有冇同過呢個人落嚟巴啊？哇！咁生面口嘅，未見過。喂，阿頭，問完啦？隻英國馬都唔知發咩瘟嘅，神咁早叫我哋成扎人翻嚟問過晒啦，全部都係黃標啲豬朋狗友，冇料到嘅。係咁噶啦，咁有得玩有得食，就梗係 friend 啦。出咗事二得八唔識甜。佢嗰邊點嚟㗎？仲問緊同一個。阿頭，咩環境啊？我問緊啊。其實做你哋呢行都幾辛苦㗎喎，又要玩得，又要飲得。咁啊係啊，做得我哋啤酒妹咧，最緊要就係猜得兩板，酒量仲要有翻咁上下先得嘅。如果唔係我老闆點會請我啊？你真係叻啊！我有時都會同啲手足出去飲下嘢㗎，不過飲兩杯又 wing 嘅，好冇面㗎嘛。喂，你酒量咁好，教下我啊，有咩秘訣㗎？啊 ，Madam， 你問啱人啦。好啦，見同你咁啱嘴型，過兩招俾你啊。第一，千祈唔好溝酒飲，飲嘅時候咧要慢慢咁飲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快就到訂㗎啦。第二，記得唔好空肚飲酒喎，飲之前咧要食定啲打底嘢㗎。嗱，例如嗰啲咩芝士啊、牛油啊咁。再唔係食埋解酒丸咯，我包保你啊，一晚走幾多場都得啊！你話我話嘅，我就係唔識呢啲嘢咯，次次都飲到啤啤呼，仲翻到去啊頭暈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點解有冇壞到啊？冇事。咁我都唔阻你咁耐啦，一陣啲手足過嚟幫你辦埋啲手續，你就走得㗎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 ，Madam。佢噏咩啊？又 wing 晒又啤啤呼。而家我哋又話陪佢飲咩？男人我今朝盤嗰10幾條友盤到我聲都拆晒。咪咁勞氣啦，最多陣間俾粒潤喉糖你順翻條氣啦。咁係啊嘛，我哋喺度查案，佢喺度風花雪月同人傾閒偈。係咯喎，英國馬真係以為係咁樣同人吹下水可以刮到料。咩啊？係佢羅玉嬌，帶班手足去及實佢。你點解肯定係佢？知Lolita 16出賣咗佢，一個 band 妹揾朝唔得晚，邊有咁多錢去買支咁貴嘅紀念版香水？隻香水最細嗰個 size 都要成3000幾蚊㗎。切，你唔俾佢俾佬包嘅？包佢嗰個咪石頭勇咯。頭先我烏低身執電話嘅時候，你見唔見到佢頸上面戴住啲乜嘢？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論盡啦。粒翡翠一睇就知係靚嘢啦，閒閒地3、4皮，佢邊有錢買得起啊？仲咪有警棍？我已經叫咗 Wilson 慢慢同佢辦手續，你哋一定要派人及食佢，唔好俾佢走。好嘢。小柔，檢查完啦。小柔，你睇邊個嚟探你？對唔住啊，妹妹，我哋救唔到丁丁，我對唔住你啊！你唔好咁啦。其實喺咁危急嘅情況之下，我知道你已經盡咗力噶啦。丁丁唔會想見到我哋咁噶。佩佩啊，你都唔好咁傷心啦嚇。李先生係咩啦？小柔，呢花係佩佩佢哋買嚟俾你嘅，祝你早日康復。 Thank you， 我幫你湊起佢啊。等我嚟。姑娘啊，請問呢度有冇花樽嘅？有啊，呢邊啊。呢部車傾下偈啊，我攞把機先。先啊，你攰啦，嚟上床休息下先。我自己嚟得㗎啦。係啦，佩佩啊，你今次會留幾耐啊？我都有好多嘢去處理，保險啦、銀行啦，而且我喺度諗緊，好唔好將間屋賣咗佢，所以我都會留一段時間。有花樽啊！等我湊。唔該。李先生好體貼。呢段時間好彩有佢啫。係咧，其實你而家身體點啊？好翻好多㗎啦。如果冇乜嘢嘅，遲啲可以出院休生。
梗係啦，有我日日煲愛心靚湯嚟，小油先好得咁快啫。今日咧係江瑤柱花膠煲雞，好補㗎。我倒俾你，趁熱飲咗佢。阿博，幫我手。好聲太熱啦。阿添啊，幫下小柔啊。我唔使啊，我得㗎啦。佢得㗎。唔該晒你喎，要你特登車我哋翻去。唔使客氣，順路啫。阿添啊，你幾時先肯將喺工作上面嘅細心放喺身邊人身上咧？你係話我對小柔唔夠細心？你頭先做咩唔餵佢飲湯啫？係佢話唔使噶嘛。女人有好多時咧都會口不對心嘅，咁尤其是而家小柔受咗傷，你更加應該細心咁樣照顧佢啦。我就係唔想成日將佢當成病人咁看待。你知啦，小柔佢不嬲都好硬淨噶嘛。如果我一下下都就住佢嘅，佢會覺得負累咗我，會更加唔開心。你會唔會諗得太多咧？你淨係自己喺度諗，你有冇問過佢需要啲乜嘢啊？你要講，要表達出嚟，女人先感受得到㗎。好似阿 Matt 咁啊，我好 sure 佢好錫我，因為佢做每一件事都會話俾我聽。得啦，放心啦，我知點做㗎啦。上車。想執下丁丁啲嘢啊！喂？喂？係咪佩佩啊？阿 Sam，我打丁丁個電話，點解會係你聽嘅？因為丁丁走得咁突然，我怕佢身邊啲朋友未知道，所以我將佢條線飛咗落我手睇到。其實我咁做仲有另外一個原因，我覺得我咁樣做，感覺上同丁丁仲好似有聯繫咁，係咪嚇親你啊？唔係，不過我冇諗過丁丁嘅電話會有人聽啫。咁點解你會打丁丁電話呢？可能同你一樣，太掛住丁丁啦。但係點都好啦，丁丁而家唔喺度，你要 take care 你自己啊。知道。其實丁丁份人咁樂天，我相信佢都唔想見到我哋為佢太傷心。我哋需要振作。大家咁話，拜拜。拜拜。喂。唔好意思，請問林丁丁小姐喺咪度呢？邊位揾佢啊？我哋係麗華酒店西餐廳打嚟嘅。
小姐 book 咗張台話今晚喺度食飯，我哋想 confirm 佢今晚會唔會嚟啫？清蟹啊！你唔好啦，好似上次咁又倒瀉落去點算啊？唔會㗎啦，因為咧我有特別武器。咩特別武器？怡芳姐教我㗎，整蟹咧首先要灌醉佢，但係我唔知佢飲幾多先會醉喎。咁咪諗到個好方法咯，就係將啲花雕咧用個針筒直接打入隻蟹度。老婆仔係咪好叻啊？點解特別武器就係呢支針筒啊？係啊，老公仔中意食啊嘛，我梗係要學識整到為止㗎啦。冇事啊嘛，你睇。哎呀！冇事啊，有手套啊。唉，唔好啦，你除手套俾我，你坐埋一邊等食好過。你識整蟹嘅咩？你中意食蟹啊嘛，所以我偷偷地已經報讀咗個煮飯工課程。阿 Sam 啊，下個月喺麗華酒店咧，好似有一個米芝蓮嘅3星名廚嚟香港啊，我想搞一個黑松露全蟹宴喎，有黑松露有蟹，好吸引啊！嗬。我知，其實呢個名廚上年都嚟過香港㗎啦，仲接受咗幾本週刊嘅訪問添。我睇完嗰啲訪問之後啊，口水都流埋。阿 Sam 啊，我哋兩個都咁中意食蟹咧，不如一齊去試下咯。但係好難訂位㗎。上年咧，我試過打電話去 book 位啦，一早已經 full 晒，訂到先算咯。丁丁，我知道你特登 book 呢個黑松露全蟹宴，諗住同我一齊食。我嚟咗啦。我唔理啊，我一定要罰你啊！你咁矛㗎，成日都罰我。咁我介紹你食咁正嘅全蟹宴喎，你俾我快一次都抵啦嘛！我哋跟蹤咗羅玉嬌3日，佢日常生活咧都好有規律嘅。每日下晝3點會喺北角屋企嗰度出發，坐電車去跑馬地，之後再轉巴士去灣仔酒吧翻工。嗰間酒吧6點鐘打烊之後咧，佢就會同啲同事喺附近茶餐廳食早餐，跟住再由灣仔直接坐的士翻屋企。期間除咗佢屋企樓下間茶餐廳嘅侍應同埋酒吧嘅客之外，佢冇同啲咩特別嘅人接觸，更加唔見有近似石頭勇嘅人出現。Josie同埋阿星而家仲監視緊佢。電話公司嗰邊點啊 check 過晒羅玉嬌過去呢3日嘅通話記錄，打出同埋打入嘅6字頭同埋9字頭電話號碼，全部都係電信公司登記月費計劃，有齊晒個人資料。我亦都起過晒佢哋底，覺得冇可疑。至於地線呢，即係2字頭同埋3字頭嘅電話號碼，最常打出只得2個，分別係羅玉嬌屋企樓下間茶餐廳同埋佢做嘢嗰間吧。即係冇料到。不過羅玉嬌呢3日收到3個電話，我覺得有可疑，分別由荃灣一間百貨公司門口、沙咀道同埋德華公園嘅公共電話亭打嚟，全部咧只係打過1次，而且每次都喺下晝5點鐘打嚟。 3個電話都係公共電話亭打出嘅。而家大部分人都用手提電話㗎啦，除非個電話冇電先會用公共電話，又或者有人唔想俾人跟到線。呢個時候我哋出下地。第一個電話係百貨公司出邊嘅電話亭打出，跟住係沙咀道，然後係德華公園。你睇下，3個地點都喺荃灣，而且距離好近，只係隔一條街，仲係每日大概5點零鐘就會打電話嚟。咁近又定時定候，可能同一個嚟㗎。咁鬼鼠仲唔係石頭勇？如果真係石頭勇，
即係話佢好有可能係病咗喺荃灣。但係點解石頭勇要打俾羅玉嬌啊？就算羅玉嬌真係佢條女啊，而家風頭火勢，佢有咩必要每日定時定候打俾佢先？仲有一樣嘢，羅玉嬌係住北角，喺灣仔返工，照道理可以搭車直接去灣仔啊，點解一定要兜去跑馬地咁複雜啊？你哋睇下張相，呢度咪石頭屋企附近咯。羅玉嬌每日搭電車唔係想去跑馬地轉車，而係想特登經過石頭溝。石頭勇利用羅玉嬌做探子，目的就係想睇下屋企附近仲有冇伙計守住。等啲伙計走咗之後，佢就可以即刻翻去攞翻啲翡翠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用羅玉嬌呢個探子引翻石頭勇出嚟。咩突然咁啱嘅？你覺得係咁啱咩？我都話同黃標唔熟咯，你嚟揾我都冇用㗎。你同黃標熟唔熟我就唔知，不過你同石頭勇一定好熟。如果唔係佢都唔會每日打電話俾你啦，係嘛？黐線嘅，我完全唔明你講咩喎。明唔明唔緊要啊，我淨係想借你個電話用一用。Madam，已經同電信公司聯絡好，佢哋會幫手追蹤電話來源，隨時準備做嘢。好，只要石頭勇打電話嚟，我哋就可以捉佢。多謝你，丁丁，有你嘅幫忙，我一定可以撲到呢單 case。願一生中有你，無奈分開後會無期，仍等你，直到你記得起相擁中最美，無奈今天絕望遊離，仍等你，直到再吻着你。感覺像聽到惡魔擁抱在記憶，也可記着。